知你喺 Berkeley 度讀啦，其實你覺得你自己喺香港亦都讀過學校啦，咁其實你 Berkeley 對於你最大嘅 impact 咧，或者嘅感覺係點樣？唔係，我覺得呢度仲開心嘅。首先呢個 undergrad 啦，咁如果你問我邊度 alumni，我會話我自己有 Calvin。咁同埋首先呢度會大家都好貼地咯，唔似 Stanford 咁樣係咪？堅離地㗎嘛，呢度就真係好貼地嘅，同埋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同埋呢度大家其實係好真係 carefree 一啲，同埋大家真係 share 個 knowledge 咯。你會見到大家係追求嗰件事多啲，呢個需要我覺得呢度真係唔好嘅地方就真係乞兒多咗少少。咁你覺得中大同埋呢個 Berkeley 又點樣比咧？嗱，你歸為咗呢個 UC Berkeley，我冇咩同佢爭啦。唔係中大當然唔好啦。咁但係咁我好難講，因為始終我冇考，咁我始終會覺得好少少。中大都你冇考呢個。有個內幕消息嘅，都唔係內幕公開嘅秘密嚟㗎。中大嘅第一任校長咧，阿李卓敏教授咧，其實就係 UC Berkeley 嘅教授嚟嘅。所以點解中大咧有好多元素啊嗰樣嘢咧都transfer咗？呢個就 top dog 啦，Professor Chan 咧，1972年已經喺度嘅 top dog 嚟㗎啦，有3間嘅。哦，呢間就係 Professor Chan 介紹嗰間學多係咪啊？一間咯，呢間最新嘅應該係喺 Southside 嗰間最，呢度叫 North， 呢度叫做Downtown。咁我哋頭先兜落嚟嗰位 Southside Engineering Building 嗰邊就係 Northside 咯。即係呢個 opposite 嗰個位就係叫Haas 嗰邊就 Business School 嗰邊。可能我真係想去哈士，我未去過，我未去過哈士。OK 啦，OK 啦，OK。